放學有偈傾，大家好，又嚟我哋新一集放學有偈傾，今日有個 Yoyo、阿泰同埋 Marco 啊，好耐冇見啦。阿 Marco 咧就喺鏡頭嘅我哋嘅對面啦，咁講啦。咁啊，今集我哋講咩啊 Yoyo？今日我哋就係因為我哋啱啱有集節目出咗街啦，就我哋有位朋友啦。阿認知啊，我淨開名講啦，因為上一集我哋就同阿李認知牙醫做咗一個叫留下來的人啦，應該大家都睇完㗎啦嚇。咁係啦，就因為可能佢參與我哋政治嘅活動多啲啦，比較出名啦，有時可能會上報啊咁樣，所以就俾公司就嗰日翻工，公司就同佢講咁你唔好再翻工啦，咁樣因為可能有啲壓力咁樣，咁就要佢辭職，就冇做到。甚至無就係唔係翻工嗰日添啊？早佢通常翻禮拜一、禮拜六啦，直情係禮拜四喺上個禮拜四叫佢翻去，喺咩冇預先通知、預先預告嘅之下，翻去就係同佢講即係叫你拜拜啦咁樣，你啲嘢都唔使執噶啦，我哋會寄翻俾你咁。都幾撲街啊！你翻到去之後又唔俾你執嘢，咁你叫翻嚟做乜啦？你 WhatsApp 通知我啦，不如佢叫翻嚟叫你簽嘢咯，或者收一封叫確認信又好，同埋裏邊係佢都提過係有一個俾佢揀嘅，你一係自己唔做，一係我炒你。即係我簡單啲去講，大家都睇翻嗰條片裏邊嘅就係話，我炒你咧，我就有3個月補俾你。你自己唔做咧，我就俾一封好嘅 resume， 即係有個通知啊，你幾時係因為你自己唔做，但係就冇得補咯。咁你炒我啦你，你炒我啦你。所以大家都有共同諗法就係，喂，擺明我自己咁真心不怕紅爐火，點解要自己唔做啫？你咪炒我咯。你炒我，你仲唔得？嚇你補翻3個月俾我咯，咁樣個，因為可能合約精神啦嘅情況裏邊。就出現咁咯嚇，咁咯，咁今集就呢個議題，你有咩想我嚟攞出嚟分享下？今集就其實想傾下嘅，即係我諗大家出到嚟都有啊，泰哥可能少啲，泰哥冇乜點打工，應該係咪出到嚟？其實我一路都係做打工，我從來都冇喺度打工嘅，反而但係出翻嚟之後，就因為年紀嘅關係咧，成日我都話最美麗的安排出嚟都係退休年齡啦。我出翻嚟嘅時候已經係差唔多攞落油卡啦，咁。我其實都冇叫做休息嘅，我繼續做翻我自己頻道。其實我第一個分享我自己先啊 ，sorry 啊，我出嚟嘅時候，我喺裏邊坐嘅時候，我公司係停薪留職嘅，甚至無有同事我上司探我嘅時候話等我翻出去嘅。即係嗰10個月都係一路嘅狀況就係仲係公司嘅人，仲係公司嘅人。停薪留職。我滿懷希望出翻去嗰一日，我翻去我嘅公司。第一日就翻去。因為我自己真係，因為我出監咧冇人去，我公司舊公司冇 contact，因為當時我覺得我公司係好支持我啦嘅，好又探我有成，又有好多同事寄信嚟。俾我令到覺得我出去應該會繼續我嘅喺呢間公司繼續我做嘅評論節目，因為我自己嘅頻道咧，其實嗰個節目嘅成立就喺嗰間公司裏邊。點出翻到去之後，當日我記得就已經去到嘅時候咧，就佢哋好驚訝，根本完全唔記得我係放監。OK， 即係嗱，我唔會怪任何人，唔怪冇責任要知道我幾時放監噶嘛。咁我哋打招呼嘅時候，跟住佢同我講，問我可唔可以轉 part time。咁我話都有得轉啦，係咪先？咁佢問我可唔可以轉 part time，咁我話我唔會啦，我即係咁耐打工嚟講都冇做 part time，即係 part time 話俾你知就即係將你嘅節目變成你係段設計或者點，但係我本來一個 full time 嘅人，點解突然間會轉 part time？ 我轉 part time 係意味我出去揾第二份工，我要揾第二份工，我未必會去喺呢度要留喺呢度去做呢樣嘢啦。當時我係婉拒咗，我覺得咁唔係咁好，我冇直接拒絕。點知叫佢第2日叫我翻去嘅時候，就話俾我哋知，我哋公司而家嘅情況咧就係冇咗呢個香港評論嘅節目。係連我本來我節目其他嚟做 part time 嘅人都一併 cut 埋啦。喺當日就一併 cut 埋，連係喺我 on air 之前嘅10零分鐘話俾我哋知呢件事。咁喺嗰個情況之下，我唯有
就喺節目裏邊去同大家講拜拜啦。但係我哋希望我哋會盡量去都錄翻一集嘅，講拜拜。嗰集唔係錄，我哋因為 live 噶嘛。係啊，做 live 直播嘅節目叫圍路任我行啦，當年嘅節目咁。咁我當時你當我唔憤氣又好，或者我有啲同事都覺得唔憤氣，點解公司會咁嘅時候，譬如有啲做設計同事就幫我設計咗我哋圍路嘅 logo 啊，跟住又有朋友咧教我點樣去 set up 做 YouTube 啊，所有嘢。我哋就喺我放監之後，即係。我記得我係喺呢個5月12號放監，喺1個月之後嘅6月12號612，我就成立咗我嘅頻道啦。所以喺呢個之前，我係一路都打緊工。咁我係覺得就係話，我覺得我哋既然我一路都係做呢個係我擅長嘅工作，咁結果我就一路會維持我而家嘅工作。所以你問我喺之前甚至乎坐緊監嘅時候啊，我都係一個受薪嘅，因為我要講我公司都幾好嘅。佢係直接當日話俾我聽，佢已經停咗呢個頻道之後，佢有計翻晒所有嘅遣散費，或者佢嘅年資係計，雖然係停薪留職，係計到我停薪嗰時嗰段時間都計埋嗰個日子嗰度裏邊嘅，唔係出糧俾我，而係佢計到我嘅服務年資啊，所有嘢。所以佢係有一個叫做好均真嘅計法俾我啦。因為當時我入去坐監，喺正常嚟講就已經係你同間公司拜拜。因為當時佢最初就覺得我係即係叫停薪留職啦。咁出嚟之後，咁我覺得每個處理手法都唔同啦，或者我嗰間公司都係一啲我今時今日我都覺得係叫一啲爭取真相嘅傳媒啦。咁我覺得。我冇得怨言嘅，同埋亦都因為咁而令到我開始做一啲好自主嘅節目啊，包括而家候鳥頻道啊，所有嘅我自己嘅頻道，我覺得咁係舒服嘅，對我嚟講係舒服嘅，所以我係唔可以叫退休啦，咁我嘅係每日都有我嘅工作咯，咁樣。但係你哋係點？今日其實我哋係想傾下，即係我同 Marco 啦，或者我哋都有啲朋友都係嘅，出翻嚟嗰時。對揾工啦，我工作嗰時會唔會話因為我哋個案底啦有影響啦，或者一樣嘢就係我而家出到嚟我哋做緊嘅嘢，即係可能仲會喺呢個社運圈嗰度參與唔同嘅活動咁樣。咁會唔會因為份工作或者因為我哋之後可能屋企人啊等等嘅嘢會有掣肘咧咁樣？Marco 你有冇呢樣？因為你嗰份工係福利官幫你揾㗎嘛。係啊，嗰陣時臨出冊前3個月啦，咁其實係嗰陣時同個老福都叫有偈傾啦，係啊，咁佢都有幫我，喂，hi 一日，佢都有幫我話使唔使介紹下有啲咩工作啊？我話你咪俾我睇下咯，係啊。佢冇份 catalog 嘅，但係佢即係喺度講話，有呢啲咁嘅學徒計劃啦，有啲有文職啦，即係有啲唔同種類嘅。咁我到最後揀咗我而家呢份啦，喺 MTR 啦，係啦。咁其實出翻嚟都即係我3月出嚟啦。咁我5月嘅時候 in 嘅，即係都要過翻 interview 呢一關嘅。咁就佢都冇特別問起話即係你刑事記錄係咪？係啦，冇問起啊，都係問下啲 technical 嗰啲嘢。喂，以前有冇相關經驗啊？讀過書，讀邊科係咪電啊、機械嗰啲？係啊，咁我咪照講咯。但係就係咯，刑事嗰 part 即係有冇犯過咧？就佢冇問起嘅。咁我相信咁。因為透過福利嘅時候都已經係透過福利官啦，咁其實可能某啲高層 HR 可能啲高層知嘅，但係 in 我嗰個知唔知咧，我就唔清楚啦，係啦。咁到我9月入職，到今時今日都冇同事問起啊，或者即係冇乜留難嗰啲嘢嘅。其實我都係繼續跟師傅學嘢做嘢，跟住有時要有書讀有上堂啊咁樣啦，咁樣。所以喺我呢一方面，我就即
暫時冇咩影響嘅其實。你所講嘅9月入職就係上一年嘅9月入職。24啊，24。24添啊！如果咁耐。差唔多做咗2年啦。喂，咁我好奇就係話嗰個課程或者我哋以前學師咧，學師3年，即係我講我僆仔嘅年代。咁其實佢哋參與嗰個機構啦，我哋無謂再刻意提個機構。總之就係一個安排你嘅機構。其實你嗰個晉升制度啊，或者而家咁，我好奇，因為其實我哋唔係要幫講薪酬或者任何嘢，但係你自己覺得成個過程2年啦，裏邊你嘅晉升啊、你嘅人工啊、你嘅所謂有冇變過？其實就變動冇乜太大嘅，至於我同期嗰啲其實都係咁，因為大家都係喺度等我呢一批係4年啦，4年先滿師。咁4年攞咗滿師紙之後咧，再點樣發展咧？咁有啲可能照去翻落籍嗰個部門嘅，有啲可能又出外去發展。可以自己去，但係佢個 qualify 就係你讀咗4年嘅機械工程或者所有嘅嘢咁樣。機械或者電啦，或者電子咁樣，係啦，就係咁樣。因為我自己對地鐵嗰個咧，因為當時我喺摩利臣山工業學院咧，摩囂咧，教我嗰個阿 Sir 咧，就係喺呢個地鐵做嘅。係。咁即係我講嘅好多年前啦。OK。咁佢哋俾我哋睇嗰啲，因為我嗰陣時係讀電嗰邊多嘅。佢就俾咗地鐵裏邊嘅，譬如嗰啲線路圖，6線制啊、9線制係點樣爭啊、三相啊、嗰啲嘅嘢我。咁裏邊，我覺得係有得益嘅，可能你讀緊嘢同我當年讀差唔多嗰類咁嘅嘢嚟嘅，即係點樣去爭6線制啊，點樣去做啊嗰啲咁嘅即係叫 relay 啊嗰啲咁嘅嘢啦。咁識啊，識唔識啊？我賴過啫。其實最緊要就係話你已經有一個叫做唔使擔心，總之未來4年我就專心去讀書。佢擔心嘅佢。我讀書嗰方面就擔心少少，我計數係差少少嘅。咁但係因為呢樣我個人能力嘅問題嚟嘅啫。咁就其實我自己嘅 background 咧，咁就冇因為呢樣嘢而有阻滯啦。至少喺我呢個 case 嚟講，因為我記得我問過你，你係都喺裏邊都多人係同你都差唔多情況，都係出翻嚟之後轉咗做呢份工噶嘛？以我所知，其實得一個啫。其實因為我同佢又唔同部門啦，係啦，咁即係。大家收個科又唔同，咁少咗聯絡嘅，但係其實我同佢都係咁樣嘅啫，大家都係等滿師，係啊。但係你會唔會話，因為即係其實都話我哋一個其中一樣想講嘅係，會唔會因為話你，譬如而家已經有份工啦，好穩定嘅工，可能呢份工都係算叫中資啦咁樣，你會唔會話我而家出嚟參與啲活動啊，或者可能出嚟我哋有時遊行啊，好似營之咁樣，我出嚟有啲特別日子會出嚟嘅。你會收斂咗，唔會咁特別，會比以前咁激進咧？會唔會？與其咁講，可能翻工翻到攰啊！自己嗱，我另一個角度問就係話，嗱，首先一樣嘢，你而家唔會擔心自己 Facebook 你公司會mon住啦，或者你周邊唔好似我哋當年社運咁，周邊有人咧就篤灰，喂佢喺 Facebook 鋪咗喺元朗個車站喎，所以當然我亦都知你冇啊，我而家唔係話你有，但係公司有冇俾個 warning 你嗱？因為你其實咧你就唔同我上日同阿盈之講啦，盈之係因為係有針對式又好點都好，呢度我當我自己講嘅，而你好叫做好基本啊，我唔係講幸運，好基本嘅就係話福利官安排你呢度亦都好知道就係安排一啲叫做薪酬又好善道又好嘅崗位俾你。咁但係你公司會唔會去提住你？喂阿仔，嗱出翻嚟啦！會唔會好似手啷啷咁樣？即係叫你唔好再去咩嗱？今日831唔好走去太子啊！咁樣溫馨提示你有冇㗎？冇啊，冇呢啲喎。嗱但係有時會開例會嘅，但係唔係淨係我哋呢批人啦，全部咁安全咯，安全嗰啲嘢咯。即係唔係話國家安全，即係你做嘢你可能要睇車啊、隔電嗰啲，但係你話關於政治嗰啲其實冇講喎。即係呢份工裏邊已經冇人刻意要 mon 住你，或者你入去使唔使要即係呢份工要唔要填呢個國家安全嘅任何嘅宣誓嗰啲啊？有冇㗎？冇啊！我純粹但係有樣嘢可能就係你
可能有啲同事咧，即係又係變翻好普通你日常嗰啲。就算我冇呢個 background，我冇呢段經歷，咁就算即係咁樣嘅身份入去做嘢，入去一間公司做嘢，梗有啲同事係可能喂好親大陸嘅，即係小紅書 fans 嗰啲咁，即係呢啲情況，我其實都有啲師傅係咁嘅，咁呢啲我咪做嘢方面大家保持翻一個。佢唔會 bully 你噶嘛，佢唔會覺得你係喂你啲死黃絲入嚟坐完監入嚟，因為佢可能知多知少，要有機會知噶嘛，冇嘅。嗰啲冇啊，冇冇嘅咁係啊，差唔多兩年嘅情況，即係兩年呢個工作經驗啦，咁都冇發生過咁嘅情況。只不過佢哋可能茶餘飯後，你放 break 嘅時候，可能又睇電視，見到83台又有啲咁嘅新聞咁樣。佢哋就屌啦！哇！你班友真係唔識死啊！乜啊！國家咁好，而家你哋仲走出嚟咁樣國家衰嘢咁先進咁樣係啦。我真係有咁講嘅。咁唔係，其實我有同你講過，我以前都做過地鐵 part time 一排噶嘛。係啊係啊，因為我係做夜晚period 嗰啲，即係路軌嗰啲路軌維修 part time 嚟嘅，即係揾一間外判公司請我嚟翻去間啲 full time 係啦，幫手可能換螺絲啊，可能要換，或者成條路軌會嗰一節換咗佢咁樣。嗰時咧，我哋係我單 case 咧，我唔知點解我做咗，我冇記錯應該係1617個1516入職，即係我單 case 係16噶嘛，即係我單 case 之後頭一年咧應該都冇乜人知嘅，係突然之間有一日翻工之後，佢哋有人發現咗，之後又已經咁啱上 court 嗰排啊，定係？我唔係上 court 嗰排，總之應該唔係上 court 嗰排，總之係有人發現咗啦，翻到去之後就哇有啲即係你知好親中嗰啲老屎忽，哇屌你呢個暴徒嚟嘅呢個，指撚住係啊，就話屌你放火喎你咁樣嗰啲，好撚撲街㗎佢哋。不過其實但係咧，因為我哋 part time 㗎嘛 period 係好多裏邊其實可能好多都坐監其實啫嘛嗰啲。係啊，因為始終其實類似地盤咁樣嘛，有啲幾個都坐監，不過佢哋係可能 DD 啊，咩人都有，商人嗰啲啦，但係所以嗰個機構冇乜刻意講係啦，冇乜刻意記錄嘅，係啊，佢哋就係啦，但係就佢哋會講咯，話屌你呢啲暴徒啲死暴徒縱火，都有啲係黃嘅，不過都有啲係，我屌你真係一知道咁，喂勁喎，睇唔出你平時唔講嘢，你咁樣喎，咁樣屌係啊，都有呢啲嘅。friend 咗但係我自己喺監裏邊，我知道咧就個機構有嚟就去招人咁啦，即係叫喂大家有冇興趣放監之後出去做啊？講去嗰個小蠔灣啊咁樣講，我當時個個都話哇咁遠，去到咁遠咁嘅情況之下，咁我又會覺得就係對我自己嚟講就係話。出到嚟要再做嘢，我都要揀啲冇理由咁辛苦啦咁講，因為我唔係年青人啊嘛。咁我即係支持 Marco 咁樣有機會再去。但係你嗰啲4年嘅會唔會當一啲大學課程？因為你個機構曾經講過係當一個好似大學咁嘅方法。佢係high dip 嚟嘅。係啦，我所以就話佢嗰個其實係幾好嘅，又有糧出嚟之後又有證書 high dip，因為呢個係。都叫國際認可啊嘛，我會覺得即係我哋嘅節目都係希望就係有啲家長或者睇完我哋節目知道，其實唔係冇出路嘅。我眼前呢一個喺我前面呢位就係一個好出路啦。咁啊，反而我想講希望，咁佢繼續讀緊你自己咧。嗱，你除咗面對做 part time 嗰次俾人叫做言語上 bully 你之外，即係咁你其實你而家今時今日除咗出嚟之後，你因為你有案底嗱，之前好多朋友都知啦。你個游泳嘅泳會都結果就唔可以用你嘅名去登記，就係點啊？你可唔可以解釋下？如果坐完出嚟，到底你本來擁有嘅嘢，有啲係咪已經會冇咗？淨係5年之後可以有翻，就係點？你可唔可以解釋？其實應該唔會再有㗎啦，個牌即係你冇咗就冇咗㗎啦，肯定係。係咩？唔係好似保安牌咁？喂，我犯完事。3年定5年可以再考翻係啦。我一路以為保安牌係衰咗就冇喎。佢可以洗底，不過佢俾唔俾你有一件事。俾即係喺差館攞噶嘛。因為你要上警總路攞噶嘛。可能見到你個名都唔想俾你。但係你嗰個情況就有啲似即係可能機場禁區紙嗰啲，你一有個底就係啦，你係咯，佢總會嗰度2個總會都已經一個有案底，2個都話你有案底。嗰時我出翻嚟去續牌。佢已經講話我哋 check 到你有刑事記錄，
咁就唔俾你啦咁樣。誒因為其實收咗 order 㗎啦兩個會佢哋而家都親中得好犀利，我見佢哋都成日係啊翻大陸搞活動又成。其實所以應該都我自己覺得啦，可能我職業病啊，點都好啦，行公義啦咁樣。其實兩個咁嘅會嚟咁樣，因為你有刑事記錄而唔俾牌你，可唔可以平機會投訴啊？喂，我哋更新咗㗎啦嘛，我坐完監㗎啦嘛，你其實應該有個期限俾我啫，你唔可以一鋪過冇。我覺得佢哋會有佢哋嘅説法啫，其實。即係佢有佢有佢哋有佢哋其他理由説法係啊咯以今時今日咁咁你始終嘅環係境教育界㗎嘛。我唔係風化案喎。係啦，嗱，我唔係風化案咩就一定唔俾嘅。啊！呢風化案個真係啦。係因為你老師咁，你嘅話有啲都話唔係風化案嘅，都可以繼續有可以教書。咁點解教游水呢個我覺得奇怪咯，咁樣就係話冇啲人都未嘗試過啦。我見其實因為都唔止我一個教練嘅，都有幾個教練都因為咁冇咗個牌。咁衰啲講句，我冇牌嘅，其實我好多除咗我教學校唔得，我租唔到水線之外，即係除或者我帶泳總屬會啦，或者帶人出去比賽啦，即係我帶區隊港隊嗰啲，我唔做呢啲之外咧，其實如果我自己開班教師中，我係冇乜影響嘅。加上我自己本身啲學生都好多有牌啦。咁我咪攞佢個牌出去登記嘅，其實而家都係，即係意思即係我要租線都係用佢哋個牌。哦，咁你話真係好大影響都唔係好大，即係我都識有啲教練可能教咗30-40年嘅50年水都冇牌嘅，但係佢本身都係啲香港好出名嘅教練嚟嘅，咁都生活到而家，佢個泳會都好大嘅，咁都做到，咁咪由佢咯，咁咪。所以天無絕人啦，呢個其實一樣啦。咁喺因為教游水係你嘅 part time 嚟嘅啫。以前係 full time 嘅，其實係出咗嚟先諗住轉翻 part time。咁但係今時今日到底你嘅生活喺其他裏邊有冇面對過好多因為有案底而被拒絕於門外嘅工作？你試下揾工，你唔會第一份工就係而家呢份工㗎嘛？嗱，我出翻嚟之後做律師樓啦。嗯。咁嗰時做咗大約半年多少少啦。咁因為其實我聽翻我嗰時律師樓啲同事講就話佢哋都要報 law 數嘅。咁 law 數嗰邊應該都會可能做審查。咁可能以前好似係啲 dishonest case 嗰啲就唔俾你做啦。咁可能而家唔知點啦。總之我老闆就話佢哋都好耐冇覆。咁又不如你出去揾個第二份工啦咁樣。佢叫你。佢有咁好 nice 去問我你即係想做多1個月先定點啊咁樣。咁話一路做一路揾咯咁樣。佢都唔介意嗰段時間你出邊揾工點樣嘅。咁 OK 嘅，我老闆對我好好嘅，其實都咁就我記得你入去之前都係佢 keep 住都話一出嚟就請翻我，我第2日就翻工啦出到嚟。但係喺呢度我想深究啲去問就係，當然你話你老闆好好啦。係啊。咁但係喺事實裏邊嘅就係話，你出去做咗幾耐？佢第一時間講我哋做，你可以做埋呢個月唔做啊咁樣。係半年多少少到。佢承受到壓力啊，淨係你感覺到啊？今時今日回望翻，係咪會有人俾壓力佢，或者佢承受一啲壓力就係喂，我始終有個刑事案底。當然啦，我見好多律師原來之前都犯過刑事屌，今日出翻嚟嘅見。你覺得當時而家睇翻轉頭係咪因為你嘅刑事案底令到佢，或者佢係承受壓力？嗱，我今日我問阿盈之，佢係佢嘅機構要佢拜拜，係佢開宗明義講係因為同政府有一啲嘅合作，所以我冇辦法唔好無奈咁叫你走。嗱，佢嗰時同我講嘅講法就係都係話。好耐，即係幫你入咗信，好耐未收到通知，咁不如你揾個第2份啦。我覺得其實都有壓力嘅，有機會。點樣要入信？即係其實你要證明你個每一個喺呢間公司做嘅都要去有個申請咁去攞數攞。我而家請呢個人，佢有啲咩 background，有啲咩 background。即係法律助理都好。係啦，所有總之其實好似話，就算請個 reception 都要㗎。總之係啦，咁樣類似咁樣啦。咁咪最後佢又唔得，即係佢唔得之後咧，其實我揾過1份工咧，佢係因為有案底咧拒絕咗我嘅。嗰時係揾咗一份咧，因為我有朋友介紹。嗰份係咩嘅工？咩類型嘅工啊？唔好開呢個。就係我有朋友介紹嘅，我唔講邊間公司啦。咁佢係喺一間保安公司度做到都幾 top 嘅，即係可能都好話得事嘅。咁佢就話：不如咁啊，保安你就做唔到㗎啦，不如你過嚟我哋公司做個文職咁樣。咁佢俾我個 offer 係好好嘅，其實。因為佢俾我 offer 係翻4日半工，但係都人工係 full time 人工啦。full time 人工啦，係一份好 OK 嘅人工嚟嘅。就4日半喎，佢因為佢都同我講，喂，你星期5翻半日，你下晝你呢啲黃金時間，你咪5、6日走去教水咯咁樣，都好好嘅。佢就得我好犀利嘅。咁最後即係去到最尾之後，佢都話啊，其實老闆嗰邊都唔俾，因為
意外其實好多你都知好多保安公司背後話事嘅都係啲退休嘅紀律部隊啦人員啦，係啦，咁總之佢哋話我去到最後一關，我哋總之佢都唔俾啦咁樣，搞唔掂咗又佢就都介紹咗個第二份工度做嘅，去咗做啲清潔嗰啲，即係佢覺得都開宗明義同嗰個類似科文或者話得事嘅經理咁樣講話，喂你過到去總之我俾個盤你捱住先。你做2-3個月，你有經驗，我掉你過去第二個盤度做科文做 manager 咁樣。但係我自己唔爭氣嘅，我嗰時一開始就心諗，屌咪好似以前打釘咁樣啫。但係唔係辛苦其實都唔係問題，或者翻工個時間係辛苦嘅。佢朝頭早翻，我記得翻6點定7點。人哋未開工之前，你清潔好晒，等佢做。類似啦咁樣，係咪？咁又收4點，呢個都少少問題。最大問題係咧。你知做親呢啲工作環境，啲同事全部都係啲內地啊、新移民啊嗰啲。你食飯嗰時，個個喺側邊度拎住部手機，又睇大陸劇、睇神劇，之後就因為講埋嗰啲話題都係唔會你自己想聽嘅話題。之後翻咗1日之後，個氣氛已經令到自己好唔舒服。之後講埋，我仲同個學生走咗去睇午夜場，之後話：屌，第二日射波唔撚翻。之後就第二日之後都同佢講我唔舒服，唔翻。第3日直情同佢講話唔做啦咁樣。所以佢都同我講：其實我都知呢度都唔適合你㗎啦。咁上次無你第日去到第度轉科文，你都會唔開心，因為你側邊啲人都係嗰個族群啊，嗰個裏邊係咁嘅情況啊嘛。咁當然。喺咩因緣際會之下可以有而家呢份工？我覺得你做得幾開心啦！我識咗你咁耐，我識你嘅時候已經係呢份工啦。咁點解會做到一份工？即係我俾一啲我哋嘅叫做而家喺裏面坐緊嘅家長睇緊我哋節目，或者出嚟嘅時候，我希望個節目帶到一啲就係天無絕人之路啦。咁你到底咩原因之後可以？呢份工係嗰時咧，咁你要揾工，你咪周圍 send CV。咁嗰時係有啲。以前仲有啲頻道係，但我唔講我而家一份工係乜嘢啦，咁樣費事影響到。但係佢都有啲頻道係會請同路人嘅。咁我嗰時喺裏邊佢就咁啱登報，就揾到我個資料，我就覺得喂都好似好啱用咁樣。之後就走去一個 interview，我覺得好搞笑。我老闆嗰時係好極速就請咗我，佢直接我嗰日我原本下晝仲諗住見第二份工係都係掂啲會計啊定乜嘢嗰啲嚟嘅。所以我老闆朝頭早就打俾我，喂我上網喺咩平台見到你有個有興趣嚟我哋公司咁樣，咁我哋公司都好多年歷史，即係我覺得係有少少意義嘅，返我哋公司，即係都係因為啲本土公司做啲本土生產嗰啲，咁就嚟一個不如嚟個 Zoom meeting 先啦，咁樣睇下見一見工咁樣，之後咁其實一開始係咪 Zoom meeting 電話嘅啫，之後講完之後就。其實都幾有興趣，你介唔介意我哋半個鐘後同你做個 Zoom meeting 咁樣，所以就隔咗半個鐘，係咯，之後就即刻，如果仲喺張床度，即刻梳洗，求其一件恤衫，之後就開電腦，屌！所以呢個好重要嘅就係見樣係好重要，所以你老闆都深明知道就係見到嗰個人，從相貌知道佢係個善良嘅人，或者係咪一個好懶散嘅，所以大家個儀表都好重要。輸人唔好輸陣，即刻起身。即刻嗱，起身梳洗之後，甩翻件恤衫，之後一打開之後都講，之後其實佢都係原本，因為我其實見咧原本諗住見文職嘅，咁佢都話其實我哋公司真係有寫字樓有工廠想請個人類似去 manage 個公司運作咁樣。即係簡單啲講，其實好似喺裏邊，又唔係廠長，我哋有廠長，係喺裏邊做 B 仔咁樣，有人睇住都即係有職員嘅，裏邊都有個職員，但係你都要睇住大家做嘢咁樣，幫手安排下其他嘢。即係雜項啦，即係嗰類。係其實我成日都話高級打雜嚟嘅啫。冇望自肥喎。就反而主要係可能有啲文職對外嘅，即係唔係對內嘅文職，對外嘅文職可能。譬如要揾啲判頭過嚟我哋做工程啊，或者可能有時食環署啊、漁護署嗰啲。乜處嗰啲消防嗰啲都過嚟搞我哋，都要去應付佢哋啦。真係有搞你哋？其實唔係搞嘅，咁你正常例行檢查係嘛？佢係嗰啲我講得俗啲啫，係啊，例行檢查過嚟咁樣，你都要去有人去招呼佢啦。因為始終我哋廠長都年紀大，又多嘢做咁樣，想揾人幫輕下佢咁樣。咁我咪過咗去，收尾。但我記得臨最尾嗰時，我都有同佢講，喂即係我都唔清楚佢邊個地方揾到我噶嘛。都有講話講定先喎，其實我即係之前有啲事入咗去2年㗎嘛，但係
打定個底先，等佢都 OK 嘅，佢都話其實我哋都唔係睇呢啲嘢嘅咁樣。但係你講話唔知佢揾到你係唔係你掟 CV 去你？但係我唔知佢喺邊個頻道，可能勞工處又好，唔哦知邊個 channel 咁樣。哦，原來你唔佢冇開係直接宗明義，你唔係直接掟去嗰間公司，你係掟咗所有揾工嘅頻道裏邊嘅情況裏邊。哦，呢個有啦，呢個有一個揾工嘅方法，唔使自己咁辛苦。掟個 CV 去個頻道，因為頻道裏邊亦都有其他嘅，呢個係其中一個揾工嘅方法啦。其實而家都係我諗都有好多地方會幫我哋出翻嚟嘅人揾工嘅咁嘛。譬如我舉例善導會啦，或者其他地方呢啲係合法嘅有牌嘅，即係嘅揾工公司啦咁講嘅去做，咁呢個都係一個方法啦。咁結果你就做到而家啦咁樣。係啦，咁就請咗，咁就OK 嘅，佢其實對我都真係幾好嘅，即係。都不薄啦，叫做都幾睇重我咁樣，咁又做到而家。周圍冇太多小紅書係咪？其實我哋年紀大噶嘛，都嗯，因為其實都會，我淨係唔好話我啊，我都見過公司裏邊因為啲政治問題，兩個鬧交鬧到爭啲打交。哇！咁似以前國民黨同共產黨喺酒樓鬧嗰啲啊，啲老一輩嗰啲啊，係啊，都會以前哇黐線！我嗰時教游水啊，我自己啲家長喺後邊啊，都講政治講到打交啊，啲救生員撳住你啊！哇，周圍都有，我成日覺得呢啲問題。咁都虛妄意又好，點都好啦。咁樣即係總之，經兩位嘅經歷話俾我聽，都係其實天無絕人之路啦，盡量去機會啦。咁但係我哋今日其實準備咗另一唔係講埋其實，即係我哋今日都想講話，譬如有冇壓力咁樣。其實即係可能啱啱同 Marco 講話，我話其實我出嚟即係而家出翻嚟啦，可能我做節目又好咩都好，可能出下其他活動，可能有時高調少少嘅。我見 Marco 都仲未話有太大壓力。即係你問我，其實我到而家呢一刻咧，我反而我係好就好在有個我老闆咧，我做每一樣嘢都有同佢交代。即係就算我而家做節目，我諗你之前話出樣，我都有同佢交代聲。話我嚟緊有個節目想出樣嘅咁樣，咁你哋會唔會介意？即係或者有機會影響到公司？即係我都代表個公司出過幾個唔同活動啊，可能知啦咁樣。咁佢都好，佢話唔係你覺得你啲嘢做得啱嘅，咁你要去做啦咁樣，我唔阻止你嘅。咁你自己諗清楚，你覺得冇乜即係個後果OK，你承擔到就得㗎咁樣。咁我先話我 OK 啦咁樣，咁就冇問題。因為之前話我哋譬如出樣咁我都驚，我有同太嗰個講過話。其實我係驚影響到，即係影響自己。其實我唔緊要，我驚影響到公司嘅。其實我即係唔係話舊事重提，我哋上一集嘅課有偈傾咁講。其實嗰集我冇出鏡啦，我冇做參與。其實我都有種聽完你節目，我都有種無奈。呢個係我個人表達去睇啊。因為其實主要嗰個節目嘅成因係因為有人嚟去投訴又好，覺得你喺監裏邊嘅 B 仔嘅做得唔係咁稱職所有嘢。其實我當時我自己第一心睇，我哋當日研究做唔做 YouTube 節目嘅時候，我哋係諗住大家出樣會唔會正如啊，或者你會唔會擔心喂影響到你嘅工作，或者你嘅周邊嘅人啊，或者你嘅朋友啊，或者好似我而家對面阿 Marco 咁樣，當然佢嗰個機構唔方便嘅，亦都唔需要刻意去做嘅。咁我哋用翻聲音去做，我覺得係OK，每個都自己意願。但係竟然呢條友仔，呢條我覺得我值得信任嘅年青人出嚟做一集節目之後，面對咁多竟然就係喺監裏邊放翻出嚟，佢哋每個人有佢哋嘅成因，佢哋嘅諗法。但係我都今日叫老餅又好點都好啦，即係我自己都好大膽咁講，都係叫坐監人士。我出翻嚟我都會將以前坐監嘅一啲不愉快好，盡量去擺低，然後重新去投入我新嘅工作，或者點，甚至乎我會覺得就係話如果你睇到有手足，即係其實我成日都想講就係做到，因為你哋講嘅壓力啊，你哋所有嘢，本來我頭先講就係 PTSD 啊嗰啲所有嘅情況，即係話點解我希望大家可以盡量，或者甚至乎有一日 Marco 都得到公司嘅所有嘅機會，或者佢有機會溝通到，你出鏡冇問題。我覺得我希望做到大家就喺陽光底下，我哋做過翻我哋正常嘅生活。我哋係唔係正能量咁講咁多咁老土嘅嘢，但係我哋即係分享翻我哋嘅嘢咯。所以我當時聽到我有啲好無奈，點解會調翻轉？我哋嘅令到我哋有壓力嘅係我哋嘅同路人，我哋同監裏邊嘅人。咁當然咧，佢有佢嘅當時或者佢真係嗰種嘅屈辱又好咩都好，令到佢唔舒服。但係
過去咗，同埋今日我哋喺呢個候鳥裏邊嘅人，我係唔係十惡不赦嘅人，唔係咩人，我係曾經係為過我哋覺得嘅理念，我哋覺得啱嘅嘢，我哋去，結果係入咗去坐。本應係唔應該發生呢啲事係啊㗎嘛，甚至乎坐一日一個月都係無辜嘅。我要講我無辜嘅嘅情況之下，咁我都希望就係話你既然提咗，我都希望就係話大家將個精力係集翻去，就係幫到在囚嘅人嘅家屬又好，聽我哋節目又好，因為我哋做唔到我哋嘅節目，令到喺監裏邊人嘅聽到，因為我哋唔係以前嘅強大人，唔係而家嘅陸允賢，我哋只係一個即係我哋自己仲喺外邊聽到我哋節目嘅人。我希望就係幫到啲家屬或者放監嘅人，一啲叫我哋嘅意見啦，我哋嘅諗法咯，咁樣咯，係咪可以咁樣講嘅啫？可以嘅。嚇，我都希望大家即係因為我而家眼前呢兩個咧都係曾經做過 B 仔，咁當然大家要明白就係我哋未做過 B 仔，我唔知道佢要承受一個譬如阿 Sir 叫你做，或者點平衡兩一邊嘅，唔好話欺上瞞下或者啲辦公室政治嘅嘢過去咗㗎啦。其實我唔應該呢度去，即係都唔需要喺裏面深究呢一個問題。我自己覺得就係咁樣咯。咁希望大家都舒舒服服咁樣繼續行，我哋跟住呢條路咯。即係我見到兩位，我都覺得唔好話老懷安慰啦，即係起碼我都係講翻我一路講句天無絕人之路咯咁樣。我哋講翻今日我哋仲有想講個主題先啦。就我頭先點提嗰個啦，係你講下。我哋即係我今日就算食飯都好啦，即係我哋啱啱做節目之前，我哋一齊食飯，同其他手足一齊食飯，都大家有分享過一樣嘢，就係大家出到嚟之後有冇一樣嘢，有冇 PTSD 咧？大家即係個創傷後遺症啦。我哋講嗰個做法就係啦。即係到依家我哋仲好多時話有啲畫面，有啲經歷。會突然之間我即刻令到個人好驚，或者即刻諗翻起以前嘅畫面。因為我近排同我朋友，之後佢又係有啲事件咧，又係總之就係有啲事件令到佢因為政治事件去做唔到一啲嘢啦。之後佢一俾人即係人哋去 ban 咗佢嗰時，佢做唔到呢啲嘢嗰時，要 stay 喺一個地方先。係啦，咁但係個環境突然之間好似變翻嗰時喺警署俾人去問話，或者好似去要佢等啊，要佢成咁嘛，即係好似以前我哋喺臭格要等。諗翻起臭格升高鐵，佢就即刻個 PTSD 嚟咗啦。我舉例好似即係個事件咧，唔係個人嘅感覺，即係阿 Jimmy、阿子健要阿岑子傑要喺呢個日本廿幾個鐘頭，喺一個叫做被審問或者被查問地方，到底佢會唔會有一個？當然啦，我知道我認識嘅 Jimmy 真係強大過強大啦，基本上就係話唔會有呢一啲嘅情況，但係其他有啲人係冇呢個或者冇責任去承受呢個壓力嘅感覺，因為喺當時嘅社運裏邊係大家唔知道要被捕嘅，有啲會唔知道，或者冇諗過咁樣都被捕，冇諗過咁樣原來我哋嚟爭取公義，當時啊咁講啦，原來。或者好無辜辜即係行街，本來我都唔喺裏邊嘅，不過咁啱行過到就俾你 cap 咗入去咁樣嘅情況之下，係啊，有啲呢啲真係好無辜。即係有呢啲㗎嘛，我哋認知裏邊有，但係拗冇意思啊，過去晒啦，都坐完出嚟啦咁樣。但係你自己咧喺裏邊，或者你朋友啦，俾一個即係叫做本來我諗住，我舉個例咋。本來開開心心去旅行話點，結果就會有一個咁嘅遭遇話點啦。我自己嗰次咧，我就係啊，係啦，都係咁，係咁好多呢啲事件。即係我嗰次，我講翻，我即係之前有上次你提過日本啦嚇，我都係其實我俾佢問話喺度等嗰時，我真係屌突然之間覺得好似以前之前喺警署俾人問話，問一陣坐低等，之後嗱好在我而家有得撳嗰下有得撳電話，嗰時冇，之後但係個感覺其實有翻嚟嘅。即係好似去翻嗰48個鐘咁樣。係啦，我又冇48，我嗰啲唔知30度嘅咋。但係我近排有個朋友又類似有啲咁嘅事件啦。即係佢曾同我講過，佢嗰時淨係即係心跳加速啊，手心發汗啊，之後個人係要縮埋一嚿，去淨係要嗌啊，要成咁樣。佢係諗翻起以前呢啲畫面，佢係個人緊張。即係佢未同我講之前咧，我其實係冇諗過一個人會可能真係啱啱我哋出翻嚟嗰啲。會有一個情緒去到咁誇張，但係
我即係我問翻其他人啦，佢哋會同我講翻，其實唔止佢一個係咁，即係啱啱我哋食飯有個朋友都係，佢到而家可能佢之前有同我傾偈都講過話，佢而家會可能聽到勁車聲啊咁樣，佢就會開始緊張，即係緊張，或者可能有啲便衣咁樣，可能喺出邊影你相望住你咁樣，實有嘅，實有即嘅。諗翻，即係會好緊張，之後就心跳加速，就完全係驚到咩都唔想做啦，會縮埋一嚿。即係佢哋仲有係咩嘢？啱啱食飯咁樣，佢都同我哋講，佢出到嚟到而家都唔再食橙啦。佢到而家一嚿橙都未食過，出咗嚟成年啦，差唔多差唔多1年啦。佢都係一粒橙都未食過。佢話佢一食橙就可能會諗翻呢啲情況出現。我都聽過有啲人咁，其實我覺得咁係對我嚟講，當時我諗初我聽到時候，我覺得屌有冇搞錯？係啦，我都係咁啊！佢一開始同我講話屌咁誇張，但係喺事實裏邊真係有嘅時候。你就會反轉去諗翻嗱，我要咁講，如果我話我出嚟有呢個創傷後遺症，你都覺得我講大話啦，因為我又去元朗，我又要去呢個站，好多時我又繼續開咪，但係我有呢個嘅創傷後遺症咧，係我喺被捕之後6點鐘撳我門，之後跟住我就要經過差唔多年幾2年先正式上法庭，當中裏邊嘅嗰種煎熬。我試過有一排係完全朝頭早6點鐘就扎醒，當時個腦裏邊係覺得好似聽到撳鐘聲，係個人自己突然間彈起身。我係覺得自己聽到有人撳鐘，係，甚至乎有一次我係懷疑係咪去開道門，因為我個木門咧係冇裝防盜眼嘅，因為當時唔知點解唔記得冇裝定係點啦嚇，又或者俾人呃咗咧，應該正常應該裝個防盜眼望下出邊係咩？我開門睇下鐵閘出邊有冇人，完全係冇人啦，當然係冇人啦，就係呢個我被捕嘅過程，令到我一路都好擔心啊，即係令到我唔知幾時。喂，會唔會因為又有下次咁樣？唔係下一次，唔知發生咩事。我坐完監之後，而家我覺得我找晒數啊，所有嘢啊。咁但係其實好似見我而家點解要6點幾鐘起身報新聞，其實都仲有呢一個間唔中會有呢個嘅情況。我唔知，或者我其實我自己已經強烈壓抑咗我繼續去做幕前嘅節目嘅所有嘢，我希望做到個效果俾人知道，就係我哋依然出翻嚟係要盡量去維護個言論自由，去享受個言論自由，所以我繼續做我嘅節目所有嘢。但係我其實潛意識都可能會覺得對家會唔會係啊？你啱啱講呢樣嘢，我都發覺近排我有一樣嘢，即係令到我諗起其實我有某方面都有呢個 PTSD，就係我。到而家咧，我近排先覺得係有啊，係有時樓下咧會有警車或者有 van 仔，因為嗰時 van 仔嚟拉我，一有呢啲車，因為我好少我屋企樓下有呢啲車會出現，一有嘅話我就會係咁打開個窗望，仆街係咪嚟拉我？係咪嚟拉我？之後咧有一件事就係上個禮拜咧，嗰日我放假，朝頭早有人嚟撳鐘俾掛號信，咁我喺張床度，我唔知掛號信嚟嘅，因為到唔知夜晚我阿媽翻到嚟之後，見到地下有封掛號信，首先我講喂，有封掛號信，你唔收嘅咩？但係其實嗰時我冇嘢做喺張床度嘅啫。我一聽到撳鐘我就好唔想面對嗰下就哇屌仆街係咪出邊開門又係有嗰啲人啊刮你或者咩？因為有啲咩事唔知邊單嘢又要攞嚟講啊。當然我喺度覺得我哋坐緊嘅人已經找晒數啦嚇，情況，但係都會有呢個你嗰下會縮咯，你突然之間。我突然間，突然之間嗰下。嗱，當然我嘅表現就係我冇縮啦，我直情覺得撳鐘我要出去開門啦，我係去面對，但係我腦海裏邊竟然仲會覺得我會被拘捕，冇人想坐多次監，我相信冇人會覺得我有坐監嘅準備。而家當年或者上一集聽我同許志健嘅訪問就係，我哋都仲係當時會覺得個時勢會點，或者我哋因為冇嗰條線知道咩？今日我唔係話一定有條紅線，但係我哋都知道嗱，我緊跟啊林定個講法㗎，我哋可以批評政府㗎，我哋可以話某啲官員廢㗎，我緊跟你嘅講法，我哋去做嘅。所以你問我唔係去申請被捕，咁但係你問我心裏邊依然仲會有一種嘅突然間出嚟嘅。惶恐咯，或者恐懼咧，但係當然呢恐懼係喺我最無聊嘅時候發生啦。即係如果我驚嘅，我唔會7/21
走去做一個直播啊咁嘅情況，因為我相信我仲有言論自由，我先做呢樣嘢噶嘛。我履行緊我傳媒嘅責任。咁而 Marco 你有冇一啲好似阿 Yoyo 咁講嘅經驗咧？即係突然間去有個驚恐啊或者嘅情況。其實每個人反應其實即係有啲可能大啲嘅，我諗我相對細啲，但係其實都有嘅，即係好似你頭先咁講，你頭先警車行過門口，或者你見到有幾個差佬喺度行 beat 咁樣，即係我又會好似有少少腎上腺。差佬行邊我又唔驚，如果我近排俾差佬查牌，唔係我正想講呢樣嘢。我追巴士頂佢個肺最緊張嘅時候，仆街走咗架，佢查我牌，咁我走咗架巴士。佢叫你屌佢老味，停低啊！係啊佢。嗱，所謂查皮查你身份證啊，佢並唔係去你公司查牌啊。仆佢個街搞到走咗架巴士喎，屌佢！咁啊情況即係，因為呢個反而就 O K。我有同你講過一樣嘢就係，我可以同你講過幾次。我到而家 keep 住差唔多每一個月都會發一次夢，就係我俾人 recall 翻入去坐監，即係可能就每次都係有發個夢。醒喎！我唔係，我係發夢個夢裏邊係。但係你唔會因為個夢而就扎醒冇結果嘅時候扎醒，哎呀我要坐監，我唔會係個夢裏邊屌仆街，無啦啦又要捱多一隻可能捱多一碌咁樣。哇仆街點解無啦啦俾人 recall 入去要捱多9隻咁樣？每個月都 keep 住有一兩日係發呢啲夢咯，之後突然之間要入翻去坐監。之後又要再捱過啦咁樣，係唔知點解，但係我哋冇扎醒嘅，係醒咗之後先，跳仆街又發呢啲夢嘅咁樣。我啱啱就係想講，喂查牌呢，即係查身份證嗰啲啦，又係即係我冇認知咁好，準備個 file 嗰啲啦。即係手乜銀嘢嗰啲係嘛？係啦，但係咧，我有張員工證可以用下嘅，因為佢唔知點解咧，又係早2個禮拜嘅事。或者早1個禮拜啦，又係嗰啲日子啦。敏感日子啊，佢哋嘅敏感日子啊。我唔喺嗰度嘅，我喺錦上路1個站距離。咁都係都有幾個歪毛喺度周圍查嘅。咁佢見到我同另一個同事又係唔知後生定即係後生啲點樣啦。係啦。你咩色衫啊嗰日？青春不是罪啊！深色，OK， 深色。咁查我喎，先生身份證啊，我即刻對張員工證出嚟。地鐵員工 ，OK 行啊，咁樣。因為你喺地鐵站，地鐵員工。係啊。嗱呢個係我覺得大機構係咩啦？佢自己講嗰個位啦，咁當然都係冇乜嘢嘅。我哋嘅節目都唔係啲咩嘅節目咁去講。我真係想講嘅就係話喺以前嘅我反而對警務人員係有敬畏嘅。我講我後生嘅年代，但係同樣我係尊重佢哋工作，因為我當時喺做報館，即係做報紙嘅地方，我係淨係我有員工證。當時嘅警察係對記者咧係有一種尊重，大家互相尊重或者互相制衡到，佢知道記者係會有一個監察或者所有嘅嘢，收斂啲啊。咁但係今時今日就記者可能已經係個罪嚟，可能某啲情況。但係當然啦，我又覺得我成日都覺得當人哋唔守秩序嘅時候，你只要守秩序咧，佢就搞唔到你，或者甚至乎佢會出醜啊。咁但係當然啦，我最近喺即係721喺元朗嘅時候，我好體驗呢樣嘢咯。我手法，我唔喺地鐵裏邊，因為地鐵附例裏邊係話唔俾做採訪拍攝，我就喺出嚟個掉頭橋嗰位做，所以一路都成個過程係完全冇差人或者任何地鐵人干涉我嘅，即係禮貌話讓條路俾人行啊，或者我哋拍攝。咁我自己對差人咧，其實講真，我就已經冇嗰種驚嗰個感覺。或者用敬畏都冇啦，已經就係話你有你做嘢，我做嘢，因為大家角色唔同，甚至冇721係喺掉頭橋或者成個地鐵咧係冇你啲所謂嘅歪帽嘅，佢哋全部喺太子站喺其他地方去做執行嘅，先至係嗰啲叫做藍帽子嘅警察去做咯，咁嗰個情況咯。但係你頭先講你話發夢咧，我自己嗰個意志強度就係點咧？每一次我發夢，譬如講翻我以前做新聞嘅時候，哎呀撳錯掣，撳咗個 band 又賴嘢啊，又點啊？或者呢個採訪有啲咩中間或者喺裏面有咩事？我自己個潛意識喺個夢裏邊，快啲醒啦，快啲醒啦，發夢嚟嘅。哇，勁喎！我真係唔得啊！我直情喺個潛意識裏邊，即係呢個分享就係咁。我知道係嗰個夢係假㗎，
嗰啲嘢已經我其實係瞓緊覺㗎，我已經係有呢一個嘅，已經係到呢個位啊！呢啲嘢我都唔知係咪喺監裏邊嘅時候坐嘅時候瞓覺，因為難以入眠，但坐係又監又好少發夢喎。唔係，因為我喺我都半會。我喺半呢個瞓到同唔瞓到嘅之間你未嘅時候，深層睡眠到，所以個腦係依然係係係即係仲 run 緊啦，仲 run 緊佢仲温緊，所以知道屌發夢嚟嘅，發夢嚟嘅，醒咗就冇事。但係佢嘅劇本仲喺度係咁行嘅係個夢 loop，嘅仲個劇本係 loop 緊啊！但係 Marco 有冇呢啲情況？即係夜晚而家仲發夢，可能會諗翻以前啲情況。其實希望大家應該一都冇啦。兩次嘅，好偶然嘅應該咁可能又係諗翻起壁屋或者唐福嗰陣時啦，但係實質係咩我都唔記得咗，即係嗰下醒咗，即係嗰下醒咗，哦咁樣突然間諗翻起啫，係啊，嗯，但係冇咩話負面情緒嗰啲，就係好偶然咯，總之就係咯。但係其實即係我哋呢一個 topic 咧，我哋就講唔到一啲真正幫到你點樣解決嘅，只不過都係嗰句就係話自己覺得喂，真係好唔掂當喎，好多諗法嘅時候，譬如有呢啲好似你哋咁講，喂我真係成日發夢諗嘅，盡量同朋友傾下，可能講得幾講咧，自己好似會有我嘅感覺，係㗎變成咗另一個意識我有㗎同我哋身邊，我同 Marco 身邊有個朋友講，有啲時間我哋都成日有時覺得 Marco 會唔會哇有時睇唔開 PTSD 定乜嘢自閉症發作咁樣，因為佢應該爭佢呢排有嘅啫，係應該佢佢有一段時間係封閉到自己，我哋個個揾佢係揾佢唔到啊！佢係 block 自己電話，即係嗰啲請勿打擾。呢排而家仲有冇啊？你我可以屌佢哋一次。有時開工要即係我哋啲群組，佢係而家係唔會睇噶嘛。就其實因為工作關係啫，係我即係覺得就係話，都係嗰句就係話，我哋只係用一個同路人，一個過來人去分享而家嘅經驗。當然同節目我所講到今日都唔知講咗2次定3次嘅就係天無絕人之路啊，同埋自己嘅情緒控制管理，盡量唔好覺得自己係孤單咯。唔係話可白嗰啲咁孤單揾女人啊，即係你可以佢去呢個年紀臨死之前都可以1日5次去賺咗啦。佢講嘅啫，無論點都好啦，我哋又唔好笑佢啦。始終佢都曾經係一個好爸爸、好丈夫啦。咁嘅情況之下啦，咁但係都係嗰句啦，大家盡量去唔好覺得自己孤單，同身邊嘅朋友，好似我點解就係話我哋候鳥點解會有一個放學有偈傾，都係希望大家多啲人，不論你出鏡或者咩，或者有朋友想同我哋一齊去分享佢嘅感受嘅，或者我方面出鏡又好，唔出鏡又好，都可以聯絡我哋候鳥，我哋隨時歡迎大家一齊去傾偈。呢個就係我哋今日嘅主旨啦，係嘛咁講啦，應該都差唔多啦。咁我哋下次睇下用乜嘢嘅題目，再同大家去分享下我哋嘅即係叫一啲叫坐監又好出翻嚟嘅日常啦，咁啊。OK，拜拜，拜拜。拜拜。